大家好，又嚟到廣東話開箱嘅時間啦。話說我前幾日執屋嘅時候呢，就揾返呢一個冬日暖意港式鴛鴦自家沖製套裝。咁其實呢係上年收到嘅聖誕禮物嚟嘅，不過佢仲未過期嘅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就可以嚟做一個小小嘅測試啦。嘿！喺試沖之前就梗係要變一變身，變返個茶餐廳侍應 look 先啦。首先呢一本落單簿係侍應必須嘅，插喺度。本簿大得滯，唔緊要啦，就咁。仲有呢支愛嚟落單嘅筆，嘿，搞掂，食碗麵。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好，等我哋嚟睇下入邊有啲咩先。首先就係呢一張細細嘅說明書，教你點樣沖鴛鴦嘅。跟住呢一包呢，應該就係港式鴛鴦粉啦。然後仲有呢個愛嚟筆鴛鴦粉嘅羹，佢除咗係一支羹之外呢，下面仲可以當夾用嘅。跟住就係愛嚟沖茶嘅茶壺，真係好似茶餐廳嘅感覺。仲有呢個可以俾你愛嚟裝淡奶嘅小奶壺。最後就係呢個絲襪奶茶嘅濾網，但係呢，因為佢要 match 返個茶壺個 size 呢，所以而家咁細，有啲似啲人去撈金魚啊，又或者撲碟嗰啲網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移走晒啲雜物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沖啦。首先就係將個濾網放入個茶壺入面，咁樣。然之後呢，就滗一羹，呢度應該8克，冇錯。然後呢，就滗一羹咖啡粉，唔係，係鴛鴦粉。真係除咗有普通咖啡粉嘅香味之外呢，仲有茶葉嘅香味。我以前以為呢，鴛鴦係將沖好咗嘅咖啡同沖好咗嘅奶茶撈埋嘅，但係原來佢本身嗰個粉就已經係將咖啡粉同埋茶葉撈埋咗嘅喎。好，滗一羹先，差唔多係一個平羹啦呢度。之後呢，就可以沖水啦。冚蓋之後焗5分鐘。其實如果你喺香港嘅茶餐廳嗌奶茶、咖啡或者鴛鴦嘅話，都有分普通版同特別版嘅。普通版嘅話就係落淡奶同埋糖，而特別版嘅茶酒、啡酒同央酒呢，就會用煉奶嚟代替淡奶加糖呢個組合。好，解釋完之後呢，時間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而家要沖嘅呢，係央酒，即係用煉奶嚟代替淡奶加糖呢個組合嘅版本。好。跟住呢，就可以沖啦，好緊張啊！準備好未？
好滑喎，但係感覺上好似個奶茶味重得滯，唔係幾飲到咖啡味。試埋最後啲啖先，哼一哼，都係淨係飲到奶茶味。我諗如果自己加啲咖啡粉落去呢，就會一流啦。問下嫲嫲試唔試先？嫲嫲，你要唔要一杯啊？好細杯㗎咋，我而家整啊！咩味都有喎，點解嘅？係啊，又好似檸檬茶，又好似，OK。好啦，你慢慢餐啦。伙記要去洗碗先啊。好啊，拜拜。好，話咁快，我哋又翻嚟啦。咁所以我對今次呢一個港式鴛鴦自家沖製套裝都幾滿意嘅。我試下聞下啲渣先。係咯，聞落都係淨係得返啲茶葉嘅香味。不過 OK 嘅，總括嚟講都係滿意嘅。同埋沖完之後剩低嘅呢一啲茶粉、咖啡粉呢，仲可以擺落雪櫃嗰度辟味。好啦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。唔知你鍾意普通版嘅奶茶、咖啡、鴛鴦多啲啊，定係特別版嘅茶酒、啡酒同央酒多啲呢？喺 comment 度話我知啦。遲啲再見啦，拜拜。